今日條片行一種輕鬆舒服嘅 vlog 嘅路線。今日同我妹落嚟打羽毛球，都幾好玩。好耐未試過同佢哋打羽毛球啦。其實我覺得用多啲時間陪伴屋企人，都係一件好好嘅事。一齊做運動都係一個好好嘅選擇。話晒屋企人都係喺呢個世界上最值得你去付出時間去陪伴嘅人。我哋由中午12點打到下晝1點38分，出咗身汗，好爽。跟住就到好搞笑嘅一幕啦，感覺姿勢氣勢100分，點知瞬間為零。我自己睇返都覺得好好笑。跟住嚟到呢個位，再一次打空氣，勁搞笑啊！無啦啦有個波碌咗入嚟，跟住個小朋友亂入啊！今日嘅天氣其實幾舒服，就係有啲大風啦。喺室外打羽毛球就有啲難度，下次都係 book 返室內場，因為今日其實都好即興。想問下會唔會都有人有興趣一齊打羽毛球啊？如果可以嘅話，可以一齊組隊 book 場玩，多啲人開心啲嘛。今日個分享就到呢度啦，今日個 target 又完成咗啦，拜拜。